OK，咁啊，嗱，講一講份摸卷啦。咁我哋就由 A23條開始講，因為咧前面嗰啲咧我改完，大部分都做得幾好，咁就睇一啲大家做得比較差嘅題目啦。OK，嗱，正常嚟講，你考完 mock 嗰日，我應該就派翻份答案俾你哋噶啦。你哋應該未有份卷嘅。咁啊，我睇下陣 send 唔 send 翻俾你哋啦，定係你哋星期日翻嚟先再拎啊？我諗諗先啦嚇，講咗份卷先啦，可能到時 WhatsApp send 俾你。不過太多咧，個電話冇位啊。OK，咁啊呢條好似一個人都做唔到 C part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嗱，由 A part 開始睇啦，你哋考完咁耐，可能唔記得咗啊已經。OK，咁就俾一條 GX 啦，x 四次呢條啦，咁跟住咧 ABK constant 啦，it is given 咧 x 減一係個 factor of GX，咁 GX 就 divide by x 加一，餘數係負二 k 減20，咁啊輕鬆啦。咁 x 加 x 減一係 factor of GX 啦，咁即係冇嘢做啦，G 一等於零，咁你就代落去啦。嗱，你哋 DSE 嘅時候咧，你記住寫翻清楚啲啦，即係你代落去咧，你要寫翻一嘅4次。減5乘一嘅3次，減 A 乘一嘅2次，加 B 乘一，減2k 減6等於零。你呢啲 function 咧，你逐個 term 寫翻好啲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有機會咧，佢話你跳步咧，扣你 step 唔關我事。好，咁你又化緊呢條式啦，咁化簡嗰啲我唔做啦。咁你應該咧會攞到 A 加 B 係2k 加10，咁就一式。嗱，化簡嗰啲我唔做啦，你哋有答案噶啦，咁你哋自己睇啦。咁啊，你用張紙自己練啦。OK。咁跟住到第二個係 G(x) divided by x 加一，餘數係負二 k 減20，咁冇嘢做啦，咁代個負一落去，等於負二 k 減20咯。咁又係啦，寫清楚啲啦，你代落去 function 嚟噶嘛，你代落去個 x 度咧，就寫翻清楚俾人睇啦。OK，咁啊等於負二 k 減20。OK，咁啊經過一輪化簡，你就會攞到第二條式啦。A 減 B 咧就會係負20，咁啊呢個就係二式。OK，咁呢個唔係普通嘅聯立方程啦，你冇得撳機噶啦。咁啊，你自己11 into 2搞一搞佢啦。咁即係你負二 A 就等於負20加 B 三式13 into 1，咁即係負20加 B 再加翻 B 就等於2k 加10，得唔得？咁即係2B 等於2k 加30。B 就等於 k 加15。OK，你有 B 係 k 加15啦，咁你咪計到 A 咯。所以啊 A 咧就會係咩啊？代翻落嚟咯，負20加 k 加15咯。咁所以啊 A 咧就會係 k 減5啦。OK，咁啊做完啦。咁啊 A part 嗱輕鬆啊，預計今年 DSE 都會係咁啦，普通嘅 polynomial 啫嘛。OK，好，跟住 boy 題，叫我哋 prove 呢個 x 加二係 factor of GX，咁啊輕鬆啦。OK，咁即係而家咧，我哋代翻個負二落去個 GX 度就搞掂咯。OK，好，咁即係 G-2就會叫做負2 4次減5乘負2 3次加 A 乘負2 2次加 B 乘負2減2k 減6，得唔得？咁啊計埋佢咯。咁你有 A、B 噶啦嘛，咁你自己將 A 同 B 代翻做 k 加15 k 減5懟落去。OK，攞翻部計數機先，等等。OK，呢度你撳埋機啦，扮嘢。OK，費事俾人扣你 step 分啦。雖然得一分都應該唔會扣噶啦，咁但係你扮一扮啦，呢啲印象分扮埋佢，負2減2k 減6咁等於0啦。咁所以 x 加2 is a factor of
GX。OK，收工。好，試題自己聽聽啦。嗱，A、B 咧正常都做到晒噶啦。我改嘅時候，咁當然有啲同學卡咗喺 A part 個運算，咁冇嘢好講啦。咁即係起碼你今年 DSE 你識呢個先啦，即係 G 一等於零啊，G 負一等於個餘數啊，Beta three 會 make 得 three 人必考啦，得唔得啊？你連呢個都唔識，冇嘢講。OK，C 題自己聽清楚咯喎。Find the value of k such that the equation Gx 等於零 has three distinct real root。嗱，首先我哋諗一諗嘢先。Gx 等於零，Gx 係四次方。嗱，四次方多項式正路嚟講咧，我哋就應該可以拆到四個括號嘅。OK，睇下題目，其實題目已經俾咗兩個 factor 我哋噶啦。第一個 factor x 減一，第二個 factor x 加二，即係話而家 Gx 個樣，我可以將佢砌做 x 減一，x 加二，再乘一抽二次方嘅嘢噶啦。其實因為佢四次方啊嘛，得唔得？咁咧二次方嘅嘢咧，應該係呢個樣啦。O 唔 OK？咁問題嚟啦，我哋冇可能咁樣做嘅，因為嗱 A 我知啦，A 一定係一啦個 coefficient，因為佢一開波係 x 四次啊嘛。咁而 B 同 C 咧，你要解兩個代數咧，你喺呢度係已經冇資料可以解噶啦。咁點算咧？長除咯。OK，嗱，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，我有一堂上堂同你哋講過，四次方如果你想將佢 factorize 做三嚿嘢，你要長除兩次係第一個方法。你將條 GX 長除一次，除 x 減一先，跟住咧你會出到三次方啦，係咪先？嗱，你自己撈一撈啊。譬如我將個 GX 抌落嚟啦，OK。跟住我長除 x 減一，咁呢度咪會出到三次方嘅嘢咯。跟住你可以將個三次方再長除 x 加二，得唔得？你拎呢個三次方嘅嘢出嚟，再長除 x 加二，咁你咪會出到二次方嘅嘢咯。咁你咪會諗到呢一嚿嘢係啲咩咯？咁但係我話你咁樣做就會好慢啦，因為我哋有個技巧咧，就係你可以將呢兩嚿嘢乘埋，跟住再一嘢除佢，咁你咪直接出二次方咯。嗱，我記得我上堂係有講過呢一個位噶，咁所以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啊？OK，得唔得？如果唔記得，你而家溫翻啦。OK，咁嚟噶咯喎。咁我哋 C part 咧就直接嗱，你諗咗 x 減一乘 x 加二係啲咩先？你爆一爆開佢先。x 減一乘 x 加二咧，就係呢個啦，都係 x 二次加 x 減二，得唔得？咁而家我哋就可以直接將 gx 除呢嚿，咁個 quotient 我就會出到二次噶啦。OK，咁但係 gx 咧有 A 有 B 咧，我哋化一化簡先啦。OK，即係將啲 A、B 代翻落去先啦。A 係 K 加五啊嘛，跟住 B 係 K 加15啊嘛。OK，嚟咯，C 題。咁之後直接抄個 GX 落去先。A 係 K 減五，即係加 K 減五 x 二次，跟住 B 係 K 加15 x。嗱，有個 K 係要識得照除啊，有代數照除冇問題啊。OK，除翻兩個 factor 食埋嗰嚿嘢。OK，開工嚟啊！x 二次，x 二次乘 x 二次，x 四次，x 二次乘 x 三次，x 二次乘負二 x 二次。OK，減咗佢。x 四次減 x 四次冇咗，負五 x 減 x 三次，負六個。你呢啲正負唔好錯啊。OK，到呢度嗱，你自己小心啲呢度啊。呢個係 k 減五減負二 x 次啊。即係負五加二啊，即係落嚟咧就應該係叫 k 減三個 x 二次啊，得唔得啊？負五加二咪負三咯，OK，跟住拉翻隔離啲嘢落嚟，好，繼續，咁就呢度應該係負六啦，x 啦，咁 OK，負六 x 乘呢個負六 x 三次咯，負六 x 乘呢個負六 x 二次咯，負六 x 乘呢個正12x 咯，OK，減咗佢。好，第一嚿冇咗，第二嚿又嚟啦，小心啲。k 減三減負六，即係負三加六，
即係會叫 k 加3 x 如此。OK，跟住呢度 k 加15減12叫做 k 加3個 x。O 唔 OK？拉埋後邊負2k 減6落嚟。好，即係而家最後嗰嚿就係 k 加3。O 唔 OK？哦，乘咯，k 加3，因為呢個乘啦，k 加3。OK，跟住呢個乘啦，咁啱負2k 減6冇咗。咁當然一定會係零噶啦，因為你除緊兩個 factor 啊嘛，你除唔到零就代表你計錯數啦，得唔得？嗱，而家我哋咪靠呢一個長除可以 factorize 到 g(x) 出嚟咯，所以 g(x) 其實就會等於呢嚿乘呢嚿。不過我哋唔會再寫呢嚿啦，因為呢嚿嘅話其實係由呢兩個 factor 我爆出嚟，我為咗做長除而寫嘅啫，所以我寫翻呢嚿，你明唔明到？即係而家係 x 減1，x 加2，再乘呢抽。其實每條 polynomial 都係咁做噶啦，將佢 factorize 咯。OK，即係有啲望個 marking，佢話連個答案都睇唔明，咁啊答案跳步。咁我而家就做翻個 step 啦。OK，好嗱，而家 factorize 係第一步㗎，咁我哋咧就做個 k 出嚟啦。嗱，你聽我講啊，記唔記得一開波佢話有3個 distinct root 啊？首先，你哋見唔見到呢個括號已經出咗一個？呢個括號已經出咗一個，呢度有一個啦，就係 x 等於1，呢個就係第一個 root 啦。跟住呢一度就係 x 等於負2，呢度就係第二個 root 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正常 level 4學生應該諗到嘅就係，阿 Sir 明啦，即係呢度會出一個 double root 咯，得唔得？呢度出一個 double root，我咪有3個 distinct root 咯。OK，咁 double root 即係 delta 等於0啦，所以原來你就將呢嚿 delta 等於0去計到 k 啦，level 4啦，如果你 OK 計咗先啦，再講啊。OK，所以 delta 等於0，即係 b 2次減 4a c 等於0。36減 4k 減12等於0，負 4k 就等於負24，k 就會係6。咁 OK，咁啊係有同學做到呢個嘅，咁但係你會扣分，或者叫攞唔足晒分，因為呢個只係 case 1咋，case 1。OK，嗱，點解呢個係 case 1咧？嗱，好簡單，大家諗清楚，你而家要出3個 distinct root 啊嘛，係咪先？呢度一個出到1，當佢等於0嘅時候出到1啦。呢個括號出到第二個 x 減2啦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呢嚿嘢係2次方嚟㗎嘛？2次嘅 polynomial 佢係唔係有機會同前邊個括號撞咗？有機會 fact 到個 x 減1出嚟，再乘另外一嚿。我舉例 x 加3，舉例呀，未必 x 加3㗎，得唔得？咁樣我都會係3個 distinct root 㗎，咪就係1、負2、1同負3咯。你明唔明？有機會呢一度係同前邊呢兩個括號撞咗㗎，咁所以呢個咪就係第二個情況咯。佢有機會個 root 都會出翻1㗎嘛？你明唔明啊？同第一個括號撞咗。OK，所以第二個 case 2，點解答案要 sub x 係1落去呢度計 k？就係呢個原因啦，因為佢有機會 fact 翻一個 x 減1嘅括號出嚟，所以 case 2我要 sub x 係1 into 後邊個括號計個 k，明唔明？即係1嘅2次減6乘1加 k 加3等於0，你就會計到個 k 係2。嗱，為咗令大家再明白啲，我計到 k 係2嘅時候，我嘗試代翻落去，你就會一清二楚噶啦。嗱，如果當 k 係2嘅時候咧，
你代翻落去後邊個括號會發生咩事咧？你而家條 g(x) 啊，咪會變咗 x 減一，x 加二，x 二次減六 x 嗱，代個二落去，即係加五啦。咁你試下 factorize，佢係咪會出咗 x 減一，x 加二，跟住之後 x 減一，x 減五啊？咁你將佢等於零嘅時候，你係咪會出到呢個括號 x 等於一，呢個括號 x 等於負二，呢個括號 x 等於一，呢個括號 x 等於五啊？你見唔見到而家都係三個 distinct root 噶，只不過呢兩個撞咗啫嘛，你明唔明到啊？咁所以第三個情況，大家明未啊？第三個情況就係當後邊如果同 x 加二呢個括號撞咗嘅時候，咁我咪要塞 x 係負二落去咯。所以第三個情況就係要塞 x 係負二 into 呢一嚿等於零，負二二次減六乘負二加 k 加三等於零，咁咧個 k 就會係-19啦。O 唔 OK？三個情況你都要寫足，OK？同埋咧，之前 A level 再有一條係再陰濕啲嘅，再陰濕啲嘅話係點咧？嗱，呢個位你諗到嘅話，你已經係超越五星星噶啦。就係其實咧，你要心算翻 K 係6嘅時候，你懟翻落去睇下佢會唔會同前邊呢兩個括號相撞。嗱，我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啦？即係 case one 我哋係未 check 噶嘛？定路嚟講咧，你要 check 埋 case one 嘅。如果 K 係6咧，咁佢條式咧就會變咗咁啦，加9啦。咁你心算下呢一嚿係咩啊？x 二次減六 x 加9，佢係 x 加 x 減3嘅 square。嗱，呢個情況就冇問題啦，因為我會出到三個 distinct root， 一、負二同埋三，係咪？咁呢度 repeater 啫，咁都係三個 distinct root 啦。呢度當 x 係當呢嚿嘢係零 ，x 就會係一；當呢嚿嘢係零 ，x 就會係負二；當呢嚿嘢係零 ，x 就會三 repeater。咁咪三個 distinct root 咯，係咪？一、二、三。但係如果條題目再陰濕啲，佢係有權你計到個 k 之後，你抌完落去，佢會出翻兩嚿 x 加二，有機會噶。即係譬如我唔知計到 k 係咩啦，之前嗰條題目就會係咁啦。哦，後邊你塞完個 k 落去，佢竟然出翻 x 加二嘅二次，咁你就會淨係出到兩個 distinct root，你明唔明啊？喺呢個情況下，你就要 reject 咗呢個數據啦。O 唔 OK？咁當然今次呢條就唔使 reject 啦，因為我哋見到係會出翻3噶嘛。OK？所以 C part 好似係冇一個同學做到噶。OK？因為呢兩個位你哋未必諗到咯。咁啊，做到 K 等於6咧，你已經係 level 5水準。咁但係你要拎埋五星星嘅話，你呢啲 concept 要有咯，即係點樣二次同前面呢兩嚿撞咗啊，跟住你又要塞翻落去啊呢個位啦。OK，咁啊講完啦呢條，你聽唔明自己replay 再睇多次。OK，睇一睇呢條啦，呢條 A part 都做得比較差，有好多同學諗唔到啊。呢條有咩？考完之後同我講話啊，proof 相似三角形都 proof 唔到。OK，係有少少 tricky 嘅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OK，CAF 等於 DBF，搞一搞部機先，好識用，好唔好正咁好似？OK，好嗱，我自己 mark 低先，同埋你哋正常嚟講咧，就應該帶原心筆去考啦。即係你 mark 角度咧，我都冇原心筆啊，是但啦。嗱，你哋正常嚟講，你應該要用鉛筆去 mark 角㗎，咁我冇啊，直接嚟啦。CAF 啊呢隻，呢個等於 DBF 啊呢隻。嗱，呢度就係睇下你對數學有冇數感啦。我成日講，我一 mark 低咗呢兩隻角咧，我已經知道佢其實係一個 concyclic 嚟㗎啦。OK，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蝴蝶形狀？呢度已經 concyclic 咗啦。
因為我 mark 落去，喂，蝴蝶嚟嘅喎，係嘛？即係代表啲咩啊？代表呢度有個圓形咯，代表呢度有個圓形圓柱咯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代表呢兩隻角都一樣咯。O 唔 OK 啊？因為應該係星尺紋啊嘛。咁有啲同學就都睇到嘅，佢睇到呢兩個係相似三角形，所以佢 prove 完呢兩個相似三角形先再 prove 呢個都 OK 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睇到蝴蝶嘅話，你就可以快啲要講俾人聽呢兩隻角一樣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呢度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你用代數去諗都計到噶啦，即係呢隻 theta 呢隻 theta 佢俾噶嘛。咁跟住你叫呢隻做 A，呢隻做 A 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，咁呢隻咪180減 theta 減 A。呢就又係180減 theta 減 A 咯，得唔得啊？即係其實我睇第一個資料，我已經可以 mark 到好多嘢噶啦。O 唔 OK 啊？咁當然你諗唔到冇啦。好啦，ACB 等於 DCE，ACB ACB 喺邊啊？呢隻等於 DCE 呢隻。OK，咁即係呢隻就係180減 theta 減 A 咯，都係啊，因為我哋計咗噶啦嘛。O 唔 OK 啊？咁啊，proof 咩啊？A、B、C 啊，proof A、B、C。嗱，我呢個係呢個錯誤嘅示範啦，因為我已經 mark 到幅圖花咗啦。我教你哋嘅時候，咁啊，正常嚟講咧，唔應該 highlight 嘅，因為令到幅圖好花。不過唔緊要，我照畫啦。嗱，我而家要 proof 呢個同埋呢個相似。嗱，夾一夾先，有一隻角已經係一樣噶啦，就係呢隻一百八十減 theta 減 A，呢隻又係180減 theta 減 A，咁我而家要搞多隻一樣就搞掂噶啦。OK，咁我邊隻一樣啊？另外嗰隻冇噶啦。咁啊，資料係得咁多，咁你就睇一睇下可以玩啲咩啦。咁啊，呢隻咯，你叫呢隻做 Y 咯，整多個代數咯。O 唔 OK？咁即係呢一隻咧就係 theta 加 Y。睇睇明？呢隻就係 theta 加 y，OK，咁所以咧呢隻都係 y，因為我哋已經知道呢個係蝴蝶啊嘛，睇睇明？OK，呢個係蝴蝶嚟噶都，因為呢個四點係 concentric 啊嘛，OK，咁所以 theta 加 y 飛咗出嚟 exterior angle，咁我就會 prove 到啦，得唔得？整多個代數俾佢嘆，咁就 prove 完啦。OK，咁嗰啲 step 你可唔可以自己寫啊？因為我已經俾個答案你啦。咁有啲同學話連個答案都睇唔明，我就解一解 A 題啦。OK，呢度係用咗呢一個 concyclic 嘅玩法去 prove 相似三角形。咁啊，DSE 係未考過嘅。咁我相信 DSE 都唔會出到咁難噶啦，因為佢要就翻啲低 banding 嘅學校啦。即係佢正常嚟講咧，佢都係出好鬼易，你一定係 prove 到嘅。佢呢個就正路啊，唔會出到咁難，因為佢出 concyclic 再 prove 相似三角形咧，就應該一半人以上炒噶啦。啊，佢通常都係出呢啲嘅啫。啊，講咗無限咁多次噶啦。啊，可能有個長方形，呢個就直角，叫你 prove 呢兩隻。頂籠佢考評局最近係出到呢隻嘅啫。OK，因為呢隻對佢哋嚟講已經好難噶啦。啊，見唔見點 prove 啊？你咧呢隻係 theta 啊嘛，跟住之後咧呢度 adjacent angle on straight line 90減 theta，跟住再喺呢度玩 angle sum 180減90減 theta，出翻90減 theta，咁你就會 prove 到呢隻同呢隻一樣，同埋兩隻直角，跟住就 AA。咁啊，考評局最難係呢款咯，相似三角形嚟講，要你自己叻代數，已經考考咗，即係篩走好多人噶啦，因為好多人連呢個代數都唔識叻噶，得唔得？
OK，好，繼續噶咯喎。咁我下邊唔搞咯喎，下邊嗰啲輕鬆喎。咁啊，你要記得翻啦。我講咗好多次啦，你鋪完相似三角形嘅話咧，你就係玩翻個邊 ratio 啦，得唔得啊？咁你呢度自己望翻答案啦。你應該識噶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考翻個邊 ratio 咩？AB 除 ED 等於 AC 除 EC 等於 BC 除 DC 啫嘛。OK，100% 咁樣考噶啦，係咪啊？你睇下今年份 DSE 咧，下個禮拜一都係咁噶啦。OK，你諗唔到佢考完雙二三個形下邊做咩嘅話，你記住寫翻個邊 ratio 出嚟。咁啊，boy part 唔講啦，輕鬆嘅。OK，OK，section B，section B 講一講啦呢度。OK。好，section B 呢條 A 題都全部做到噶啦，基本上唔係好難嘅，我哋睇一睇啦。咁佢就話8個黑波，3個綠波，4個白波啦，跟住抽6個啦，咁即係 PC 問題啦。咁啊呢度有幾多個波啊？呢度 total 有15個波啦。咁即係分母咧。嗱，你哋出去做呢啲 prob bit 咧，你寫 require probability 得噶啦。OK，即係如果我出去考 DSE 我都會咁樣噶啦，require prob bit。OK，對 require prob bit。就等於咁，你就唔使 P 括好抄晒嗰個，OK。咁就要計咩啊？A 題我都未睇啊。咩啊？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the number of black ball、green ball、white ball 係 same，哦，真係各二啊，即係8C2乘3C2乘4C2啦。咁呢度大部分人都做到啦。OK，好啦，boy 題。嗱，boy 題有好多同學係錯 concept 嘅，佢想用減法去做咧，咁但係咧你又用錯減法。OK，我哋睇一睇先啦。佢話 exactly 2個 black ball 同埋 at least one green ball。OK，咁咧正常嚟講個操作咧就應該係分 case 去做嘅。咁啊分 case 嘅同學咧大部分都啱噶啦，得唔得？嗱，你自己諗翻先，佢一定要兩個黑啊嘛，跟住至少一個綠啊嘛，即係兩黑一綠三白，兩黑二綠二白，同埋兩黑三綠一白，得唔得啊？你冇得兩黑四綠噶啦，因為你得3個綠波啊嘛，3個 case 啊嘛，OK，得唔得？計咗先咯喎，咁啊做完噶啦，8C2，3C1，4C3加8C2，3C2，4C2，再加8C2，3C3，4C1 over 翻15C6，咁個答案咧就係136 over 715。OK，聽唔到？嗱，咁有啲同學佢點樣錯咧？佢嘅錯法咧就係用嗱呢度你 remark 低呢個常犯錯誤。佢個錯法就係用一減翻兩黑零六啊，即係一減8C2乘4C4除翻15C6。OK，咁咧呢度咧你會計到。撳一撳機先，你會計到咩？711 over 715，嗱，有好多個同學係計到呢個答案嘅，呢個答案係錯噶。OK，點解錯咧？因為你減走咗兩黑零六嗰啲咧，你會出到咧三黑啊、四黑啊、一黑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你淨係減走兩個黑色嘅 case 係唔得噶，因為你淨係減走兩個黑色嘅 case，就係代表你淨係唔要呢個 case，所以你個 probability 係好大噶。你有冇發現到係好大噶？因為你會計到可能一黑一綠四白，跟住一黑二綠三白，你會計晒呢啲 case 出嚟嘅，即係你可能會計埋6個黑色嘅 case，因為你用一減走呢個 case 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get 唔 get 到啊？所以你係唔可以用一減呢個 case 噶。如果你真係想用減法嘅話啊，你就只可以喺兩個黑色嘅 case 度減，即係咩意思？即係你只可以用8C2乘7C4。OK，
再減翻8C2乘4C4 over 翻15C6，就會係136 over 715，你就會同上面數 case 咧出翻一模一樣啦，得唔得？你只可以喺兩克嘅世界度減，你唔可以用一減，因為一嘅話你係包晒全部情況，你係一個克啦。2個克啦，3個克啦，4個克啦，5個克啦，6個克，全部 case 嘅情況下減走2個克，咁你就會有機會出埋其他 case 啦。佢呢個 POP 係會包埋一個克、2個克、1個6，跟住之後3個克、4個克、5個克、6個克嗰啲 case 你都會包埋喺入邊，所以你係唔可以咁樣做嘅。如果你要用減法，你只可以喺2克嘅情況下，呢個就係2克嘅 total 情況。OK，8C2啊嘛，8C2我就係揀咗2個克，跟住7C4就係剩低嗰2個顏色任意抽4個，呢一個就係2個克嘅 case，兩個克減走翻2克400就會出到 at least 一個 green。OK，嗱你自己都係嗰句啦，聽唔明你自己聽多一次啦。OK。建議數 case 算啦，你數完 case 得3個啫嘛，又咪照做咯。OK，你唔使去用減法噶，除非你真係要做5、6、7、8、9、10個 case 你先用減啫，得唔得？咁但係 boy 提佢呢個減法係陰咗好多人噶啦，不過 DSE 都好似未咁樣出過。OK，好飛後邊。OK，sequence，sequence 都係做得比較差嘅。差個位咧就係唔識數手指啦。OK，即係有啲聖業嗰啲同學唔識數手指啦嚇，堂問啦。OK，即係1去到20有幾多個數嗰啲。OK 啊，睇咗先啦。A 題嗱 A 題個個都執到2分噶啦，你 A 題都執唔到2分，應該真係 level 3啦，我估。OK，第二個 term of GS 係96，第5個 term 係324。OK，輕鬆啦。咁即係嗱，你記住啊，呢一度 ASGS 咧，DSE 係唔認可嗰個 A 同 R 噶。OK，你自己要叻翻出嚟啊，即係你叻 A and R be the first term。A 同 R 係唔認可嘅 symbol 嚟噶，佢唔知你做乜，有機會俾人扣分啊。所以呢度你嘥多幾秒去列翻出嚟啊，得唔得啊？你唔好懶啊，呢啲都係印象分啦。咁所以 AR 2減1等於96一式，AR 5減1等於324二式。有好多同學連呢個GS 嘅 general term 都背錯，背咗 AR n 次即炒，係咁先噶啦。OK，咁二式除一式咯，即係 AR4除 AR 等於324除916，R 3次324除916，take 翻 cube root，咁所以 A 就係64，所以 first term 等於64。OK，2分輕鬆執咯，咁冇乜難度噶啦。好，boy 題。Let T n 面呢個 sequence，find the least value of n such that T1 加 T3 加 T5 加到2n 加1大過10嘅十次方。嗱，首先教大家數一數先，單數。首先啦，呢度錯咧，不外乎係數錯嘅啫。OK，嗱，不如我哋寫翻 T1 出嚟先。T1咧其實係64啦，咁 T3係啲咩咧？就會係64乘翻2個 common ratio，即係64乘9/4。而 T5咧就係64乘翻4次方，O 唔 OK？咁即係其實咧，佢個 common ratio 咧就係9/4啦。講得沉啲，OK，呢度我唔成啦，因為你都知發生咩事啦。只不過佢係不斷乘9/4啫，得唔得啊？即係 T1就係64，T3就係64乘9/4，T5就係64乘9/4嘅2次方，因為呢個係9/4嘅2次方嚟嘅啫嘛。咁即係而家個 common ratio 新嘅 common ratio 就係9/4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即係而家我哋用 GS 就可以 KO 佢噶啦。
咁 GSM 條式係 A R n 次減一 over R 減一大過10嘅10次。咁我都講咗好多次㗎啦。通常 DSE 都係錯呢個位，因為呢個位咧唔係條條都 n 次嘅。你唔好俾你數學書 fit 到。OK，個個去背咧，佢永遠都覺得GSM 咧永遠呢個位都係 n 次嘅。我講咗好多次㗎啦，呢個位咧係代表有幾多項。喺嗰條式嚟講有幾多項，得唔得啊？即係你要數135去到2n 加一有幾多項？嗱，我教大家玩。如果你真係好驚數錯嘅話咧，你自己做驗算。我呢個位成日都自己咁樣做噶啦。啊，我唔知135去到2n 加一有幾多項喎？不如你諗咗13579有幾多項先啦？呢度都唔識數，我幫你唔到噶啦。你可以撳交叉啊，爭咗去下你唔使補噶啦。呢度五個啦，1 2 3 4 5啊嘛，呢度有5項啦。跟住我會自己，即係我假設啦，我真係唔識數啦，我會去諗啊，呢個五係點出嚟嘅咧？呢個五係點出嚟噶？哎，佢應該係9加1除2出噶喎。9加1除2係咪出到10除2係咪出到5啊？嗱，你自己作啲奇怪嘅計法，你驗算下，睇下可唔可以咁樣去得到一個函數。OK，你可能咁啱得咁巧，頭加尾除二先出到5咧。呢個嗱，試多個1 3 5 7 9 10 11 13 15 17啦。呢度有幾多項啊？1 2 3 4 5 6 7 8 9。嗱，呢度9項。如果9項，我用翻上邊呢一個方法，出唔出到9啊？嗱，我上面個奇怪計法係17加1除2喎，18除2，喂，真係出到9喎。呢度9項，你明唔明到啊？原來將最後加前面除翻2，我就會揾到由一開始單數嘅項數啦。咁即係1 3 5 7 9去到2n 加一有幾多項啊？根據上面兩個我哋自己創造嘅奇怪計法，呢度應該係2n 加一再加翻1除2，所以呢度應該有2n 加2除2，即係 n 加一項。你明唔明到啊？即係對於大家你連數數都唔識嘅話，不如你學一學呢啲咁嘅驗證方法，你自己去諗，寫啲嘢出嚟，自己去創造一條式，去睇下，如果有兩個啱嘅話，咁你就啱噶啦，得唔得？你可以用第二個方法噶，呢個5你可以9減1噶，9減1除2，加翻一，嗱9減1除2係4啊嘛，4加1係咪5項啊？OK，你就係呢個17減1除2加一9項咯。OK，你就係呢個減1除2加翻一，呢度 n 加一項咯，得唔得？如果你真係唔識數，你試下用呢個方法啦。如果你真係 DSE 遇到呢個題目，因為你一數錯，成條3分就冇。OK，OK，咁即係結論，呢度係1 3 5去到2n 加一係有 n 加一項，咁輕鬆解決啦。咁我哋做翻個 GS 收工噶啦。OK，因為咧 boy part 我哋個新嘅 first term 就係 T1，即係64啦，跟住 common ratio 9/4啦，咁我直接嚟啦。A R n 加一減一 over R 減一就要大過10嘅10次方，咁呢度應該唔會唔識計啩？啊，呢度 take log 啫嘛，你將呢個乘過去除翻64過去先啦，即係10嘅10次乘翻9/4減一，再除翻64，再加翻一。OK，咁即係9/4n 加一要大過呢個數，咁 OK，take 翻 log，9/4大過 log 呢抽，OK，咁啊 log answer 除翻 log 9/4再減一，OK。
n 就要大過22.54，所以咧我哋就應該 take n 係23 for the least values for the least value of n。OK，收工。輕輕鬆鬆啦，呢條除咗你唔識數手指之外，OK，好17。你講得太快，你自己暫停去再睇啊嚇。飛啦。OK，17條必考，講真。呢條算易，呢條都做得幾好嘅。講真，呢條真係唔算難。呢條有好多同學可以執晒全部分噶啦。嗱，我真係做多次 computing square 俾你哋睇啊，因為 computing square 真係必考噶啦。OK，嚟啊，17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接到個答案都應該知，或者你做過啲 past paper 都應該知道呢一款題型你有兩個方法啦。第一個方法你可以照擒咗先，跟住先將個 vertex 做 transformation，攞翻新嘅 vertex。或者第二個方法就係你做咗條 transformation 完嘅 function 出嚟先，再去做 computing square。咁我個人喜好咧，我唔會咁複雜去做完 transformation 先嘅，我會將佢條 f(x) computing square 咗先，攞咗個 vertex 再去寫低新嘅 transformation 完之後嘅 vertex。OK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做咗個新嘅 function 出嚟咧，你中間運算咧好麻煩啊，你又要 function 去咩負 x 啊，代落去啊，又要做多啲嘢啊，所以我直接咧會擒咗先。OK，嚟啊，擒咗先，抽咗中間個括號出嚟先啊。OK，嗱，我自己啦，呢一度咧，我會將呢兩嚿嘢調轉嚟寫啦，跟住抽個2出嚟啦，因為我中意正數擺先啊嘛，抽個2出嚟，x 減 3kx。抽埋個 x 出嚟啦，咁啦，得唔得？我將呢兩個調位以 x 寫先，以 x 減 6kx，OK，跟住抽個2出嚟，咁咪得翻1減 3kx 咯。好啦，繼續啦，加嘢減咩啦？加咩減咩啊？加翻呢嚿嘢除以嘅二次啊嘛，即係加翻呢嚿嘢1減 3k 嘅二次啦，因為除完二前面個二冇咗咯，即係直接減呢嚿咯，直接加呢嚿咯，再減翻咯，OK。你哋自己練下啦，呢個真係必考啊，各位。好，繼續。咁即係而家係 x 二次加2ab 加 b 二次啦，將佢做 perfect square 啦。OK，後邊呢度爆開啦。嗱，呢度你加翻個括號先啦。OK，你冇爆錯啊，你運算錯幫你唔到啊，成日都講啊。我寧願你唔識計數啊，你唔識計數，起碼你冇努力過，你冇努力過，你冇分係正常啊。但係你識計，但係運算錯，呢個係好唔抵啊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同一個唔識計嘅同學一樣啊，所以你識做 computing square，你唔好擒錯咯，因為你識計數，你唔好計錯咯，好蝕底啊，好唔抵啦，只可以講。OK，咁啊，呢個就係 vertex form 啦，咁所以咧，呢個 vertex 叫咩啊？佢有冇講？佢冇講，佢冇講啊，叫 vertex 咯，vertex of f(x) 啊。就會係記住啊，呢度補翻個負俾佢㗎，要得唔得啊？因為你呢個係加嘛，你 vertex form 係咁噶嘛，x 減 h 二次加 k，vertex 係 hk 啊嘛，你呢度負 h 就變正 h 啊嘛，跟住後邊唔使變啊嘛，所以呢度正嘅話咧，你補翻個負俾佢啊，即係負括號1減 3k，即係 3k 減1，跟住負1加 6k。OK，呢一個就係 f(x) 嘅 vertex 啦。得唔得？咁但係佢唔係叫我哋計 f(x) 嘅 vertex 啦，佢係要我哋計 g(x) 嘅 vertex 啦。咁我哋睇下啦，g(x) 係做咗啲咩 transformation 啦？嗱，g(x) 咧佢就係 reflecting the graph with respect to y-axis。嗱，你自己諗翻啦，你將一個 point 沿住 y 軸反射，譬如3、4。你將一個 point 沿住 y 軸反射，佢咪變-3、4咯？即係你沿住 y 軸反射，你俾翻個負落個 x 位先啦。OK，跟住咧，
translating the graph upward by 2 unit，再向上褪2格，即係變-3、6咯。咁即係你而家就係將個 x 補個負俾佢，再將 y 加2咯。所以個 v 就會係乘翻個負俾佢，即係又調翻轉啦。你乘翻個負括號3k 減1，即係1減3k 啦。跟住呢度加翻2俾佢啦，-1加2就1啦，即係6k 加1啦。呢個就係 v 啦。OK，好 A 題做完。好 B 題 ，it is given that OP is the diameter of the circle passing through OPV，而 P 佢係俾咗你嘅59。OK，畫個圖出嚟急先。Y 軸 X 軸 O 啦，00啦，59大概喺呢個位置啊。OK，咁佢就話 OP 係呢個圓形嘅直徑。OK，OP 係圓形嘅直徑，即係咁啦。OK，而 V 係唔知喺邊噶嘛，因為佢有個 K 喺度噶嘛。咁我是但畫咯，假設 V 喺度，減3k，6k 加1。OK，咁啊，要我哋做咩啊？要我哋計 K 咯。哦，又冇嘢考啦。大部分人都諗到啦呢個。直徑咪考直角咯。咁直角冇嘢考啦，就係將兩個 slope 分成-1啦。咁呢度做運算咯。運算我可唔可以唔做啊？OK，做啦運算。咁即係咩？6k 加1減9除1減3k 減5，再乘翻呢個 slope，6k 加1減0 over 1減3k 減0等於-1，計到個 k 啦。OK，個 k 就係咩？1或者-4 over 15 reject 咗佢。OK，通常我改卷嘅時候見到 A part 啱嘅話，B part 都會連啱噶啦。咁 B2 都唔難嘅，B2咧佢就係問你佢係咪一個等腰三角形，叫你去問你同唔同意。嗱，等腰三角形咧，你最好 check 晒3條邊，OK 得唔得？你 check 晒3條邊，因為你 check 2條有機會佢會質疑你，你唔 check 埋第3條，第3條都有機會係開方53嘅喎。得唔得啊？咁你變等邊三角形咯，所以大家唔好偷懶。OK，雖然佢個答案淨係出咗2條 OV 同 PV 係開方53，咁但係我建議大家都 check 埋 OP 穩陣，因為如果 OP 你都係開方53，佢就變咗 equilateral triangle，佢就唔係 isosceles。OK，咁所以 B2 你自己啦 ，Piston formula 啦，得唔得？OK，得。跟住去埋戲肉18、19，呢條全炒，淨係攞到2分都好勁啦。咁啊嚟睇埋，好，呢題好似係冇人做到波二，咁就嚟啦。parallelogram 啦，AB 啊12，跟住 AD 20，boy A dot 135。OK，計呢個 A boy dot，咁啊個個都做到噶啦呢2分。咁啊 cosine formula 完之後再 sin formula，OK 計一次先。你哋都可以暫停啊，自己計一次。OK，A 題 boy dot 2次等於12 2次加20 2次減2乘12 20 cosine 135，咁你就計到 boy dot 咩撳機啦。咁記住 save 數啦，呢個 save 落 A 先啦，得唔得？OK，formula 02撳一次俾大家睇下，12 20，跟住135度。跟住呢個啦，29.722度啦，Shift RCLA 啦，咁你就 save 咗落 A 啦。咁我會 mark 低啦，喺隔離呢個就係 A 啦。嗱，呢度係唔使取3位有效數字噶，因為我唔係計緊最尾答案啊。OK，最尾答案先取3位有效數字啊。好，有呢個啦，咁我哋就 sin formula 啦，boy dot 除 sin 135啦，就等於20除翻 sin A boy dot 啦。OK，咁你就會計到 A boy dot 啦。即係呢個除翻嘥135啦，跟住就20除 answer，再 shift 嘥。OK，
A boy dot 咧就係28.4度，咁呢個就係答案噶啦。咁我 save 去 B 先。咁當然啦，我會寫埋180減28.4大 reject 咯。咁但係我呢個 save 咗 B 先。OK，咁啊180減 answer，咁冇可能噶啦，因為佢已經爆咗噶啦。知咩叫爆咗啊？151加佢俾我隻已經超過180，佢冇可能頓角啦。但係有機會可以係頓角㗎。如果佢俾呢隻係10度，你就要兩個 case 一齊做㗎啦。不過未試過咯。OK，咁啊 A part 兩分，輕輕鬆鬆。就算你話唔想拎 level 5嘅，你都應該要做到啦。星期一，因為佢一定係 3D A part 送分 sin formula cos formula 嘅啫，俾幾分你？你要執啊！我去拎4嗰啲，你都要執㗎。其實呢啲。OK，boy 題嗱，boy 題開始好麻煩啦，我哋睇多一次先，可能你考得太耐啊，唔記得咗佢暗乜？OK，咁啊，佢就話啦，將呢張紙咧就沿住 AD 接啦，跟住之後咧就，咦啦，係咪錄緊嘅咧？應該錄緊。OK，好嚟啊！嗱，佢話將呢張紙沿住 boy 多接啦，咁跟住之後咧就俾咗一隻新嘅角啦，係70度啦。咁 E 咧就係一個 point 喺 BD 出出咧，AE 就 perpendicular to BD。OK，嚟啦。嗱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嗱，首先我而家將張紙接上去嘅話咧，咁就呢隻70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 A boy dot 同埋 boy C dot 嘅夾角啦。咁即係而家咁樣啦。嗱，呢度動條垂直落嚟先，跟住呢度動翻條垂直，呢一隻就係70度。嗱，講多次，你唔好咁樣連落嚟，再喺 C 連上去啊！你連接唔到噶。呢個之前啊 DSE 考過好多鑊噶啦，即係你一個平行四邊形，你冇可能做到呢度動落去90，跟住你呢度動落去又90噶，你會歪咗噶，得唔得啊？你揾兩面夾角一定要係兩隻90啊嘛。咁即係你呢度動落去90完，你只可以延伸過嚟90，所以而家個玩法就係咁樣接上去。喂，你明唔明到？佢咁樣接上去啫，得唔得？咁樣接上去。OK，呢個就係 A，呢個就係 point A，呢個就係 B，呢個就係 D，咁樣接上去。OK，咁所以呢隻就係個夾角咯。啊，呢隻就係70度。O K，咁但係都係嗰句，佢唔知 A 個落點嘅，咁所以咧，我會喺幅圖我假設佢個落點喺呢度，呢個就係 A 派。我假設佢喺條線度啦，得唔得？嗱，佢一定會喺呢條線度㗎，佢唔會喺其他位置㗎，因為嗱呢點叫咩啊？呢點叫 E 啦，佢講咗㗎啦，佢話 E 係一個 point on boy dot such that AE 係垂直 boy dot 啊嘛，咁即係呢點一定係 E 嚟嘅。嗱，我哋用翻 2D 圖啦，呢度都係 E 嚟嘅，即係呢點係 E 啊。咁你延伸過去啦。因為我哋要形成兩隻90度先係夾角啊嘛，咁所以你幻唔幻想到，如果我將呢張紙接上去嘅時候，你 A 嗰個落點咧，佢會喺翻呢度噶，喺翻呢條線度。咁當然，如果你接得遠啲嘅話，佢 A 嘅落點有機會嚟咗呢度啦。咁但係你出咗去嘅話，你就會好難計啦。同埋佢70度咧，照道理咧。就應該喺呢條線度嘅，你明唔明到先？你呢度70啊嘛，除非你得5度除非你得5度，你就張紙又好貼，咁你就可能個 A 點咧就會飛咗出去。咁但係你70度，你大概啦，嗱呢個我真係唔知啊，但係我當佢喺呢條線之上先，即係呢個就係個 projection，你明唔明到啊？嗱，你自己揾張紙出嚟接下，得唔得？呢個就係個 projection，OK？而 A 同 A 點個 projection 一定係形成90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呢度係90先，呢度應該係90嚟噶。OK，嗱，即係講住咁多先，跟住我哋而家要計咩？計 AE。AE 點計咧？首先 AE 就唔係好難計嘅啫。我哋有啲咩資料？我哋睇翻 A 題，A 題佢叫我計 A boy dot，A boy dot 即係呢隻咯。你接咗上去一樣嘅啫嘛，直角唔會改變噶嘛。
得唔得？A boy dot，A boy dot 係28.4，我哋先要落 B 噶啦。OK，咁我哋有 AB 噶嘛，你接上去都唔會改變噶嘛。咁呢係直角嚟噶嘛，得唔得？咁即係你其實你望翻呢幅圖，你又明啦。你呢度28.4，你用 sin 啊嘛，sin 28.4等於對斜咯。我收工啦，得唔得？sin 28.4等於對邊除斜邊 AE 就會等於撳機12乘 sin 28.4 sin boy，嗱我哋先有個 boy 啊，善用啊。OK，5.71 cm save 落 C，save 落 C。OK，做 3D 就應該要咁啦，一路做一路 save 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寫翻單位取三位由後數字啦，呢啲功夫要做足啦。如果要 A5嘅同學，OK，好，繼續最後一 part 大佬級呢度我覺得應該要俾7分，OK，因為你做好多嘢嗱。Someone claimed that the angle between AC and the plane BCD smaller than 30度，do you agree？嗱，首先啦，AC 同地下嘅夾角點計咧？嗱，其實呢個唔難嘅。如果我齋問你 AC 同地下夾角，你應該要識計嘅。AC 同地下夾角就係你連咗 AC 先，跟住再將呢點揾 projection 揾咗噶啦，就係 A 派，得唔得？再連起 C 呢隻就會係個 require angle，得唔得？咁咧，我之前好似同你講過咧，你可以錯呢一分嘅。點樣錯咧？你話翻俾人聽，我哋要計呢隻就得噶啦，就會有1分噶啦。點樣話咧？嚟啊！Let A pi be the projection of A 咯，on pan boy C dot。所以 the required angle is 角 AC A pi。嗱，你明唔明到？你寫呢一句，佢就會俾1分你啊！你自己撈一撈先，得唔得？好簡單啫嘛。OK，呢度再溫多次啊，呢啲必考噶啦。即係譬如我有塊平面，我有支筆。OK，我想揾呢支筆同地下嘅夾角點揾啊？咁我咪要揾咗呢個筆尖動落去嗰張紙度嗰個投影先咯。即係譬如我上邊呢度有個陽光啊，直接啊咁樣啦。譬如有支筆動喺個地下度啦，咁我照佢啦，照佢係咪個影啊？照佢有個影啦。咁我照得唔好啦。如果你正上方照咧，佢個影就會係 exactly 落喺我張紙度噶啦。OK，即係呢點叫 A 嘅話，你呢點就會係 A 派，得唔得？咁支筆就叫 AC，咁所以 AC 同地下嘅夾角就係 AC，A 派，得唔得？咁好簡單嘅一個道理。咁所以你望下幅圖明唔明先？佢而家叫你計 AC 同地下夾角啫嘛，咁你咪將 A 打落去個地下度咯。OK，呢隻一定直角嚟噶。你 A 垂直打落去個地下度，咁呢點就叫 A 派咯。A 派連起 C 呢一隻角，咪就係我哋要揾嘅角咯。即係我哋要 check 下呢隻係咪細過30。OK，點 check 啊？又唔知 A 嘅落點。嗱，首先呢一個係直角三角形，各位，即係 A派 C 係一個直角三角形。嗱，我講過噶啦，一個直角三角形，你只需要揾兩條邊，你就可以揾到隻角噶啦。因為我哋有對斜鄰斜對鄰，唔使係 cosine formula、sin formula 咁複雜。OK，嗱，我哋而家係要考慮一樣嘢，就係呢個三角形，我揾邊兩條邊好。OK，你哋覺得邊兩條係計到啊？嗱，我覺得啦，呢兩條一定計到。地下嗰條 A 派 C 未必計到，因為我唔知道 A 派落點，即係佢有機會咧，佢喐佢嗰個位置咪唔同咗咯。你明唔明到啊？但係 A 派咧係 fix 死佢係一個高嚟噶嘛，同埋你秒殺到噶啦，其實因為佢幫你計咗 AE。你 AE A 派係一個直角三角形，而中間呢隻夾角70度，即係我將呢個三角形放大俾你睇，其實就係咁噶咋。AE A 派
呢度70，AE 計咗，你用 sin 70對斜即刻計到 A 派，所以呢個三角形我哋已經計到一條噶啦，你可以秒殺一條 A 派出嚟噶，得唔得？跟住之後你望下幅圖，你應該同自己講，我應該計到 AC 嘅，因為 AC 只不過係 ABC 嗰個三角形面可以玩下啲 formula 嘅啫，得唔得？而地下條 A 派 C 你唔好去計，因為你明唔明到嗰個邏輯啊？你個地下有一個三角形，而我仲未知道個落點喺邊，你要去計呢個 A 派 C 係極之難計。你明唔明到啊？如果我上空望落去，咁我梗係用後邊個三角形 ABC 去計啦。你起碼 AB 有12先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成條題目呢5分唔係啊4分啦，其實就係想你計 AC。你計到 AC 就會計到隻角。OK，AC 點計？一定係用 A boy C 三角形噶啦，你唔使諗噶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而家就去諗下 A boy C 三角形點樣令到我哋去計到 AC。OK，嗱嚟咯喎，首先啦，不如我哋叫多點新點先啦。OK，呢點啊叫 F 啦，A B C D E F 啊嘛，呢點叫 F。OK，即係呢度係 F。OK，呢點得唔得？2D、3D 一齊用。OK，嗱，首先 AA 派咧，我哋已經計到噶啦，不如我哋計咗先。啊，頭先講咗 AA 派，我哋已經計到噶啦。咁我哋計咗先啦，因為我哋有 AE 有70度，咁我哋靠翻呢個三角形啫，咁即係 sin 70等於對斜，而斜邊我哋好似係 save 咗喺 C 嘅，所以咧 C 乘 sin 70就係 AA 派。OK，呢個 save 佢 D 得唔得？好啦，我哋去計埋 AC 啦。嗱，AC 點計好咧？嗱，你咯，首先，其實我哋應該計到 BE。嗱，BE 我哋係計到嘅，得唔得？Boy E 唔難計啊，呢度計到噶嘛。因為你不是定理又好，cos 又好，嗱我哋諗咗先，好冇？諗咗再落手計，得唔得？我一路計一路講，你好似好複雜。嗱，我哋應該係計到 boy E 嘅，OK？如果我計到 boy E 嘅話咧，我應該會計到 boy F 嘅，O 唔 OK？因為我計到 boy E，我一定有呢隻角噶啦，呢隻角只不過係呢隻角嚟嘅啫，而呢隻角咧。你一定計到嘅，你有135有28.4，你有呢隻噶啦，呢隻我 turn the angle 過去，咁咪有呢隻咯。你呢個直角三角形仔，你咪計到 boy F 咯。O 唔 OK？嗱，如果有 boy F 嘅話咧，我哋應該計到 AF 嘅，得唔得？AF 點計咧？我哋可以靠 AEF 三角形，得唔得？嗱，邊度係 AEF 三角形啊？嗱，你後邊動多條線去 F 度，我哋係咪有個 AEF 三角形啊？嗱，A 喺度啦，E 喺度啦，F 喺度啦，中間落點係 A 派啊嘛，睇唔睇到？AE 有啦，呢隻角70度有啦，EF 如果你計到 EF，你就會計到 AF cosine formula 得唔得？而 EF 計唔計到咧？一定計到。用不是定理啫嘛，啊或者 sin cos tangent 啫嘛，得唔得？即係代表 AF 我都有噶啦，嗱 AF 喺邊咧？係喺後邊凌空嗰條線啊，嗱我唔知你幻唔幻想到啊，用翻呢個 3D 圖啊，OK 嗱
我哋 A 嗰個落點喺咁樣啦，假設呢點係 A 啊嘛，OK 呢點係呢點係 A 啊嘛，咁我佢動落嚟，垂直就係 A 派嘛，即係呢點係 F，咁而 AF 就係一條零空嘅線，嗱你撈一撈先，AF 就係連接住 A 同 F 零空嘅線，OK。你望完呢個 3D 圖，你暫停佢，你幻想下，你就係呢個三角形。嗱 A 派就一定係 A 垂直舉落去噶啦，佢延伸去後邊，嗱即係我假設呢點係 A 咯，呢點係 A 派咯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有你接咗上去就會係咁，你自己暫停佢撈一撈先啊！如果你撈唔定，得唔得？嗱，如果我計到 AF 嘅話，我做晒噶啦，因為我 ABF 又係一個三角形，喺後邊嗰塊面 ABF 又係一個三角形，見唔見到？AB12有 AF 我頭先計到，BF 我都計到，OK，所以 ABF 嗰個三角形我係計到嘅。如果我 ABF 三條邊都有，我咪計到 ABF 隻角咯。得唔得？記住 F 係黐喺 BC 嗰度噶。OK，如果我有 ABF 呢隻角，我咪計到 AC 咯。因為 AC 只不過係延長啫嘛，呢度係 C 啊嘛。咁 BC 我有噶嘛，BC 就係 A dot 啫嘛。聽唔聽明啊？咁我咪計到 AC 咯。咁咪做完咯，成條數。OK，嗱，再講多次啊。OK，你應該聽唔明啊，聽一次聽唔明，你自己聽多次啊。OK，得唔得？首先第一步，我哋係可以計，嗱，你計晒呢三條先啦，波伊計到噶嘛？跟住呢隻嗱波伊，我寫翻啲 step 啊，你哋自己計啦，我唔計啦，呢個運算。波伊係第一個 step 去計，OK，第一個計波伊，OK，用 cos 啫，cos 28.4等於鄰斜計波伊，跟住第二個計角 CBE。得唔得？第二隻就計呢隻角，計呢隻角點計？你計咗呢隻先，我 turn 個 angle 過嚟就會有噶啦，得唔得？咁你有呢隻角啦，你靠住呢個直角三角形，你會計到 boy F 同埋 EF。講晒 cos 聽完啫，O 唔 OK？有 boy F，有 EF，你就要靠呢個 AEF 三角形去計 AF。OK，有 AF，你就可以計到 ABF 嗰隻角；有 ABF，你就可以計到 AC。你有 AC，你就可以計到佢要嗰隻角，係真係有啲難。OK，你嗰啲中間 step 自己計啦，好嘛？OK，你慢慢係咁 cycle side tangent 勾出嚟嘅咋？OK，因為你有答案噶啦，應該係咪啊？你自己搞啦。OK，好，睇埋最後嗰條，好似係一個人都做唔到嘅。OK，嚟啦。唔係好難啊呢條其實啱啱做過，輕鬆嘅算。OK，嚟啦，好啦，畫圖嚟啦，畫圖，畫個圖先，19條D-32零大概呢度啦，是但啦。嗱，畫圖應該用鉛筆畫，不過我自信太高直接原子筆，其實係冇鉛筆啫。D 喺度。
52，112，52，112，大鑊，好遠，大鑊畫唔到，收工啊，校錯 scale 已經啊，點算？舉手問佢拎個張紙再畫咯。OK，特登錯誤示範啦，呢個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嗱，講真，我真係會跟 scale 畫㗎，因為你跟 scale 畫有個好處就係可能你會睇到一啲你睇唔到嘅嘢，得唔得？11格校到應該畫到㗎啦。OK，D 喺度，負32，0，52，112，1、2、3、4、5大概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。OK，呢度大概啦。OK，L is a straight line passing through DE 啊。哦，好啊。冇間尺，是但啦。呢條就叫 L。OK，跟住咧就 the straight line L 咧 is obtained by reflecting L by the about the x-axis。OK，呢個位一陣有嘢要提大家嘅。呢個反射線咧，大家好似係冇乜學過，我懷疑得唔得？咁佢沿住 X 軸反射，即係會變咗咁樣。即係其實佢有一個 point 就係彈咗落嚟咯，52-112咯。啊，你將條線反射，咪真係將呢個坐標反射？OK，好，繼續。跟住之後呢條叫做 L1，OK。跟住佢就話有第3條線叫做 L2，就係 x 等於 A。嗱，當然 A 我係唔知啦，不過我一定會當 A 係正數去畫，因為會易計啲。OK，假設呢條是但㗎咋，我真係唔知佢係咪喺度㗎，亂畫啫嘛。OK，呢條就叫 L2，好啊，L2。OK，L1 and L2 are the tangent to the circle C。哦，即係而家有個圓形喺度，佢哋3條都係佢嘅 tangent。Let P and Q be the point where L and L2 touch C respectively. Denote the center of C by G。OK，L 就咩？P 就係 L 同圓形相交點啊。OK，即係呢點啊？跟住 Q 就係個 L2 同圓形相交點啊。即係呢點啊？OK，嗱，我呢個圖畫得樣衰，Q 應該要喺呢度，Q 一定要喺呢度。嗱，點解咁講咧？G 一定喺呢度嘅。G 一定喺個 X 軸度嘅，好簡單原因，因為佢將條線反射咗，你呢個圖一定係對稱嘅，你個圓形一定係好靚咁落喺 X 軸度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你第一個要諗到嘅位。大家你 get 唔 get 到我講咩啊？佢而家將呢條線反射形成交叉，好靚啊個交叉。OK，你唔會上咗，你唔會落咗噶，你個交叉係由反射得出嚟噶嘛，所以你個圓形咧，你一定佢個 center 一定係喺個 X 軸度。因為呢隻角會都係呢隻角，呢個係你大家第一個要諗嘅位，所以你畫圖嘅時候咧都好影響啊！即係你明唔明到啊？你明唔明到啊？兩條線反射，你好似摺紙咁，你個圓形一定會落喺個 X 軸度，去個 center。OK，除非你條線一條高一條低，OK，佢就未必，佢就會落咗去。但係如果你嗰兩條線係由反射出嚟嘅話，你個圓心一定落喺 X 軸。OK，呢個係你第一個要諗到嘅位。好啦，唔好理住啦，我哋睇下 A part 叫我哋計咩啦。翻嚟 equation of L 送分啦，two point form 啫嘛做咗先。y 減112 over x 減52等於個 slope 咯。以前52加32。OK，y 減112 over x 減52就等於112除52加32。
OK，個 slope 係4/3，OK，交叉相乘3y 減11203，33落等於4x 減4乘52，208，OK，將啲嘢調翻嚟，調翻轉寫4x 減3y，咁應該將呢個加過嚟20-208加336，OK，128，OK，2分，好，波一，幫自己俾埋分都得噶啦，因為一定啱噶嘛。係嘛？呢啲都錯唔使考噶啦，可以下年再報咯。不過唔好報我咯。啊，OK。波一 write down the equation 嗱，點解佢叫你 write down 咧？我頭先就係想講呢樣嘢啦。嗱，我唔知大家有冇學到啦。嗱，首先啦，喺 slope 嘅世界咧，有一樣嘢係必考噶啦，星期一都必考啦。OK，我唔驚坐監啦，同大家講明啦，啊，唔好告我得噶啦，因為呢個真係必考，兩條 slope 垂直相乘負一啊。必考，唔好話我試題外泄。OK，跟住第二樣嘢咧，就係如果反射嘅 slope 係會點咧？如果呢條 slope 呢個 theta 呢個 theta，咁佢譬如沿住 x 軸反射啦，我假設呢個 slope 係 m 啦，佢呢個 slope 就會係負 m，佢係會俾咗個負佢，得唔得？乘咗個負俾佢就係代表反射嘅 slope。嗱，點解會係咁咧？個原理係點解咧？好簡單，呢個係 Form 3學嘅。如果有一條線拍過嚟，呢一度係30度，咁我想問大家點樣計呢個 slope？啊，2秒就要用翻呢條式，slope 等於 tangent theta。Form 3學㗎，就係條線同 x 軸逆時針嗰隻角就叫 theta。所以如果我要計呢條線嘅 slope，其實就係 tangent 30。OK，tangent 30係幾多啊？核突數嚟㗎啦！大家如果有背嗰個9宮格0.577。OK，而家我話啦，我將呢條線沿住 x 軸反射，咁係咪會變咗咁啊？呢度係咪30啊？咁我點樣可以計呢條線嘅 slope 啊？都係靠個定理咯。永遠你計線嘅 slope 就係由 x 軸逆時針去到條線嗰隻角。咁呢隻角幾多度啊？啊，你唔好同我講唔識計啊！呢隻角咪呢度30嚟噶嘛？Vertically opposite angle 180減30，150。所以呢個 slope 就係 tangent 150啊！大家撳下 tangent 150係咩啊？tangent 150負0.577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就係反射原理啦。我懷疑啲學校係冇教過嘅。OK，但係你如果教過呢條式啦，大家 Form 3學噶嘛，你就要知咯。即係佢有啲嘢係冇教過，你推理出嚟，但係如果你知道嘅話，你就可以快應用咯。咁所以點解佢叫我哋 write down 唔係計咯？啊，有啲同學好醒啊啦，已經佢諗到呢一個位噶啦，就係我將條線反射，即係將個坐標反射。呢一個位係 DSE 有出過嘅。OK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將條線反射，咁即係 E 點都係反射落去啦，跟住佢再靠呢兩點去計個 equation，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佢 write down 嘅字眼就係佢唔會睇你啲 step 噶啦。如果佢 write down，咁點樣可以 write down 啊？嗱，好簡單啦，你個 slope 生個負啫嘛，你明唔明先？OK，嗱，呢啲 step 我係唔寫噶啦，我直接 write down。不過我同你講點樣嚟。嗱，其實呢條 slope 係負 a 除 b 啦，係咪？負 a 除 b，即係4/3。即係代表我反射完嘅 slope 係負4/3，明唔明到？即係你是但呢度補個負或者呢度變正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你條式咧可以係4x 加3y 加128等於0就得噶啦，明唔明到？咁就收工噶啦。所以 y 單就係4x 加3y 加128等於0。OK，明唔明？你呢個位係唔變噶，呢個位係唔變嘅。OK，你唔好改咗佢啊。所以 y 單噶啦，做完噶啦。如果你唔明嘅話咧，你用翻呢個方法咯，將52,112懟落嚟，呢個變52-112，跟住再 2 point form。OK，好，波二 express the coordinate of G in terms of A。OK，波二，好，睇翻幅圖先。嗱，而家咧 G 咧有一個坐標我哋知噶啦，就係個 Y 坐標。
咁我可以 call 去到 G0先。OK，let G 等於 G0。OK，點樣可以計 G 咧？嗱，呢度已經開始卡關噶啦，係幾難嘅。不過我做四心嗰陣時咧，我有同大家做過嘅。啊，四心不外乎都係咁樣考嘅啫。OK，嚟咯噃。嗱，我直接講點計咯。嗱，首先啦，其實呢隻角度我哋計到啊，呢隻紫色角我哋計到啊，計咗先啦，好嘛？呢隻角度只不過係 arctangent。呢條 slope 係幾多？睇翻4/3。我特登喺度寫4/3，就係知道提自己呢個 slope 係4/3嚟嘅。我約完緊之後呢個4/3就係代表呢條 slope 係4/3。OK，shift tangent 4/3。啊，核突數喎，唔緊要啊，save 咗佢先。OK，總之唔係3.1啦。OK，計呢隻角有乜用咧？嗱，個思路就係咁。其實你哋成日覺得四心好難計，但係我想同你講，四心真係好易計，因為佢嚟嚟去去都係咁樣考，冇嘢考。呢個係 tangent，一定係考呢個位噶啦。其實咧，你哋成日話數學咁難，係因為你哋真係唔知道佢永遠都係咁考。即係大家你讀 tangent 嘅時候，得3個定理啫嘛，tangent 垂直半徑係咪？跟住第二個係咩啊？呢條等於呢條，跟住呢條等於呢條，呢條等於呢條，跟住第三個就係嗰個咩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風帆定理。OK，我成日講數學真係中史科，根本就係背翻佢想考你嘅嘢出嚟。即係你望住呢幅圖，你無從入手，你咪諗翻，喂，tangent 考咩啊？哦，一定係咁樣連噶啦，你條條都係咁噶啦。咁呢度係咩嚟啊？半徑咯，得唔得？呢個係半徑，又點啊？嗱，呢個係半徑，呢條你有噶，一定係考呢個直角三角形仔噶啦，tangent。OK，呢度係幾長啊？32加 G 咯。你明到點解呢個32加 G 啊？因為呢個 point 係-32零啊嘛，係咪真係代表 y 軸同呢個 D point 個距離係32？跟住呢一個係 G0啊，即係呢度係 G，咁所以 DG 咪32加 G 咯。你明唔明先？啊，咁又點啊？嗱，我已經可以串聯到 R 同 G 嘅關係啦，好唔 OK 先？而呢個位亦都係 R，OK？呢度 G 去到 Q 咪 R 咯，而 Q 嘅坐標係 A0啊，Q 嘅坐標係 A0啊嘛，係咪真係代表呢度係 A 啊？難唔難啊？係咪真係代表呢度係 G 啊？咁我咪出到兩條式咯，我咪可以 make subject 做到G 出嚟咯，得唔得？所以但係我呢度要有一個新嘅代數叫做 R，所以嚟啦。OK，我擺幅圖喺度先，你自己睇唔到放大佢啦。OK，let G 做 G0 and the radius of the circle C be R。Let G 係 G0，跟住我叫咗呢一個半徑做 R。OK，咁咧就同人講 in 三角形 DGP。OK，sin 呢隻就對斜，得唔得？sin tangent r 負4/3嗱，我直接咁寫啦，你睇下明啊？呢個再嚟多次啊！呢條線嘅 slope 係4/3啊嘛，我 tangent 佢就會出到佢同 x 嘅傾斜角度啦，跟住我再 sin 呢隻就會等於對邊除斜邊啦，而斜邊就係32加 G 啦，你睇明？咁即係4/3 shift tangent 再嘥翻佢，一定會靚噶。OK，考過噶啦呢啲位，即係呢個0.8
就等於 R over 32加 G，咁即係 R 就叫做0.832加 G，乘埋入去啦，好嘛？25.6加0.8個 G 都唔知做緊乜啊？唔知做緊乜唔緊要，你繼續睇落去就會明噶啦。嗱，我哋而家要計呢一個 G 要 in term of A 啊嘛，得唔得先？咁我而家就計到個 G 出嚟就 in term of R，咁但係 R 係我哋自己整嘅代數啊嘛，我亦要整走埋佢啦，得唔得？所以我而家就要揾多一條式係串連到 R、G 同 A 嘅關係，你明唔明？而我哋頭先亦都講咗噶啦，R、G 同 A 嘅關係就係靠呢段長度，因為呢個位係 G0，即係代表佢個 Y 軸度到 G 呢個位係 G 咁長，而 G 去到 Q 咧咁啱係一個 tangent 嘅掂到嘅位啦，即係一定係半徑嚟噶啦，所以呢度 R 咁長，而 Q 係 x 等於 A 啊嘛條線，所以呢個咪 A0咯，即係代表佢 Y 軸同呢條線嘅距離係 A 咁長，所以我哋就可以 G 加 R 等於 A，睇唔睇得明？睇唔明你自己重複睇5次啦。OK，also 綠笛都同大家講咗噶啦，你去到後邊 section B 嗰啲咧，有好多位你唔識得寫咧，你綠笛啊，我直接知咯，咁易咁樣咯。OK。好啦，而家只需要我哋將 G 變翻做阿 A 嘅嘢就成功啦。點樣可以將 G 變翻做阿 A 啊？整走一式個 R 咯，即係 R 等於 A 減 G 咯，塞翻上去呢個位咯，得唔得啊？所以 A 減 G 就會等於25.6加0.8 G 咯。所以 A 減 G 就會等於25.6加0.8 G。咁只要我哋 make 翻 G 做 subject，咁佢咪可以 in term of A 咯，即係 A 減25.6就等於1.8 G，咁所以 G 就會係 A 減25.6除1.8，得唔得？咁但係數學係唔可以份數入邊再有小數嘅，咁所以咧呢一度你自己整靚佢啦啊？點樣整靚佢啊？將佢變翻啲小數出嚟咯，即係咪將佢變翻啲份數出嚟咯？即係 A 除1.8啦，減翻25.6除1.8啦，咁 A 除1.8即係1除1.8啦，5 over 9個 A 減翻25.6除1.8，128 over 9，咁即係通埋份，整靚佢咯。所以就係5A 減128 over 9，咁個 G 就係呢抽嘢，O 唔 OK？聽唔明幾聽咯，所以計到啦，波二，所以 G 就係5A 減128 over 9逗號0。OK，平時上堂聽唔明，你冇得重複啊，你睇片啊，聽唔明有得重複睇啊。OK，得啦，哇，都幾難諗喎，係難諗嘅。但係如果你玩熟咗四心，佢永遠都係考呢啲位嘅啫。因為你諗下，你數學不外乎又係考 sin、cos、tangent，不外乎都係將個半徑懟翻落去個接觸點度，形成一個直角三角形。跟住你諗下呢啲線，你個 slope 又有，咁 theta 又有，theta 又有，跟住呢啲長度又有，係呢個長度唔知咯，所以我唔諗呢個長度咯，得唔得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咁係玩呢啲嘅咯，冇嘢好玩嘅咯，我都唔識啊！即係你話阿 Sir 你點諗噶咁勁嘅？哇天才啊！唔係啊，用得多噶咋，其實好蠢啊！但係佢真係永遠都係咁樣考啫嘛。你將個 center 懟落去個垂直，將個 center 懟落去垂直啊。OK，反覆思考下啦，不過唔強迫啦呢啲你要5星星先做嘅呢條有幾多個會想拎5星星有啲同我講阿 Sir 拎2咋，拎2夠啦。OK。咁拎2其實都可以睇下嘅。OK，試入。It is given that x coordinate of the circumcenter of 三角形 PQG 係24。OK，PQG PQG，OK，整多個三角形出嚟啦，佢而家幾好玩啦。OK，有一個圓形，佢個 circumcenter 係呢一個。嗱，講真，一定考 cosine 啦呢個
咁啊，佢成日咁考噶啦。你見唔見到呢隻九十？呢隻九十見唔見到？其實呢個係 concyclic 啊，即係代表如果個圓形穿過 PGQ 嘅話，佢一定穿過埋呢點噶啦。你明唔明到啊？因為呢個根本就係一個 concyclic 嘅狀態，你要穿過呢三點，一定穿過呢度，所以個圓形就係咁。你明唔明到？因為呢個一定係 concyclic 對角加埋180，OK 得唔得？所以啊，呢條咪就係直徑咯，呢條咪就係呢一個 circle of 三角形 PQG 嘅直徑咯。而佢話呢個 x coordinate 係24啊嘛，即係呢點係24咯，24嘟咯，24問號，O 唔 OK？咦？問題係呢點係咩啊？呢點係嗱，呢點係咩咧？嗱，我唔知喎，真係。呢點咧係 L 同 x 等於 A 嘅交點，得唔得？但係我知個 x 坐標，我 y 坐標唔知啊嘛。嗱，夠晒啦，講真，你根本唔需要 G，你唔係，你根本唔需要知，唔需要 G 添，你根本唔需要知個 y 坐標，因為你睇下佢成條題目嘅套路，就係上面要你計咗 G in term of A，我有 G 啦。跟住俾咗 x 坐標24，跟住我哋知埋呢一點個 x 坐標係 A，咁而你要察覺得到呢條係直徑，即係24就會係呢兩點嘅 midpoint。唉，都好似好難諗到先，所以就係 G 加 A 除2會等於24，而阿 G 我哋係 in terms of A 嘅，所以我會計到 A 噶啦。但係你要諗到個圓形穿過呢三點，佢一定會穿埋呢點咯，因為佢哋係 concyclic 咯。但係呢個位係考過噶啦。OK，嚟啊，開工啊，碌笛碌笛 The circle，我寫埋俾你哋睇啦。The circle pass through PGQ must also pass through PGQ。唉，個交點未叻添。OK，而家叻啊，要做 叫 Z 啊。Where Z is the intersection point of L and LE 啊，原因因為 P 因為角 P 因為角即係呢點係 2 啊，因為角 Z PG 加角 ZQG 等於90加90等於180。OK，得唔得？所以 ZG must be the diameter of the circle。嗱，啲英文有啲樣衰啊。OK，睇明先，睇得明就得啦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所以 A 加 G 除2就會等於24。咁呢度解方程可唔可以唔解啊？A 加 5A 減128除9 over 2等於24，即係將個24乘過去先啦。48啊，將全部乘9啊，全部配大9倍啊。48乘9，432，14個 A 等於432加128，560，A 就會係除翻40，40。OK，諗到，諗唔到冇計，下次希望星期一諗到。
OK，C2 last，自己抄唔切，自己停咗佢。OK，C2 let R be the region bound by L、L2 and C，即係邊個 region？嗱，我哋諗一諗先。L 係呢條，L2係呢條，C 係一開始個圓形。呢條，哦，即係呢個 region，呢個就係 R 位，R 區域，R region，R 區得唔得？Someone claims that the greatest possible area of the circle draw inside R exceeds 850。Do you agree? Explain your answer。即係佢話你喺呢個區域畫一個圓形咧，最大咧佢個面積咧就會超過850，問你同唔同意？嗱，喺呢個圓形喺呢個區域點樣先畫到一個最大嘅圓形咧？當然唔會係咁啦，你明唔明先？你喺呢個區域可以任意畫圓形㗎，點樣先畫到最大啊？一定係咁樣一定係最大咯。OK，咁樣一定係最大咯。咁樣一定係最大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代表呢個圓形個 centre 懟落去呢個接觸點，呢個半徑要最長咯，咁咪最大咯。即係一定要形成直角咯。聽唔明啊？明唔明到啊？呢個圓形要喺呢個區域畫到最大嘅圓形，一定要 R 懟條垂直線落去呢個線嘅做 tangent，掂住佢就一定係最大噶啦。你明唔明到啊？即係呢邊咁樣掂住佢，一定係最大噶啦。OK，咁呢個位考咩啊？相似三角形咯。呢個同呢個相似咯。上年都係咁考咯。咁啊，兩個圓形做緊 tangent，一定係考相似三角形，冇嘢可以考。OK，哇，咁即係點啊？嗱，即係我哋而家要計呢個半徑，你計到呢個半徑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派 R 二次計到佢最大面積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叫咗呢個半徑做大家 R 先啦，因為我哋未用過大家 R 呢個代數。OK，大家 R 啊，撞咗唔得，因為佢叫咗 R 區啊。嗱，呢個唔可以用 R 啦，用咩話？用Y，好 Y，我叫呢個圓形個半徑做 Y，得唔得？嗱，利率波，咁咧，只要我計到 Y 就收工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點樣可以計 Y 咧？拜相似三角形，呢個同呢個係相似，而呢條嗱，即係呢條除呢條會等於呢條除呢條，但係我冇可能用呢邊噶啦，各位，因為呢度我都唔知，呢度我又唔知，我一定係用呢邊噶啦。呢條除呢條啊，呢個知咩啊，Sir？知，你呢個只不過係2set 同 G 嘅距離啫嘛，我哋計咗 A 噶啦嘛，你明唔明啊？2set G 我知噶嘛，即係呢條係原本第一個出現嘅圓形嘅半徑，而呢條就係第二個圓形出現嘅直徑，係知道晒噶。嗱，我哋計咗先啦，呢個半徑係邊度啊？R 嚟噶嘛？R 係咩話？R 係 A 減 G 啊嘛，即係 R 係 A 係40啊嘛，G 係咩啊？G 係呢抽啊嘛，G 係呢抽代翻40落去咯，5乘40減1 2 8除9咯，8咯，即係 R 係32咯，即係第一個出現嗰個一開波嗰個圓形個半徑係32咯，聽唔聽明啊？即係呢個位係32咯。咁而呢度咧，2set G 咧，2set G 係幾多啊？2set G 就係呢度係應該知嘅咯嚇。2set G G 學我哋有噶啦，即係 G，你點解寫咗2set Q 嘅？2set G 嗱 G 係我哋寫翻先，G 係幾多啊？G 係呢個坐標啊嘛，即係80啊，係咯，G 係80啊，得唔得？咁而呢點我哋計到噶嘛？因為我哋有 A 噶啦嘛，呢條原來係叫 x 等於40啊嘛，即係2set 就會係40，跟住 y 坐標點計啊？對翻落去 L 度咯，L 有啦，即係呢個，即係4乘40減3y 加120等於0咯，負3y等於呢度86加82啊，280負280咯。負280除負3咯，
93.3333嚇，等陣先，係咪計錯數啊？441616啊，260，4416加120，280負280，嗯，負280除三，93.33333，咦？等陣先，點解咁嘅？A 係40，跟住呢條係呢個係嘛？應該係啦，93.33333，咩93有1/3嚇咁核突嘅？出多次先，點解佢答我唔同嘅？好似L L L，哦128，我呢個抄錯咗，呢個128，即係160加128，我負288除負三，OK 負96，啊96啊真係40×6，OK 二 set 係40×6，所以 G 二 set 就有啦，即係8減40次加0減96次開波。8減40次加0減96次，開方10240，OK 啱啊，開方10240就係 G 二 set 得唔得？嗱，我畫翻個相似三圍俾你睇，睇下你睇唔睇到？即係咁啫，而家直角，呢點係二 set，呢點係新最後出現嗰個圓形嘅 center，我未 call 嘅，好似佢冇名嘅，唔好理啦。呢個係 G，呢個係 P，呢個接觸點我都未 call 嘅，唔好理啦，咁但係我已經有 G 二 set 啦，同埋 PG 啦，PG 就係個半徑32，呢度有啦，開翻102440，OK，問題嚟啦，嗱而家我哋叫呢度 Y 嘛，我哋撐呢度，嗱只要你計埋呢度，你就可以計埋 Y，計埋 Y 你就有第三個圓形嘅半徑，咁你就可以計到啦。咁個 Y 點咁啊？撐呢一橛仔點計咧？睇住呢一橛仔只不過係將呢橛減走第一個圓形個半徑，再減走第二個圓形個半徑嘅啫。佢再嚟多次，呢度係開方10240，得唔得？呢個位係第一個圓形個半徑，呢個位係最後出現嗰個圓形個半徑。咁啱，你減完之後就會出到呢橛，即係呢一橛係開方10240，減走32，再減走阿 Y。你自己睇翻幅圖，你自己畫下，你就會明噶啦。因為咁啱佢呢條線係一嘢穿過咗呢兩個圓形個接觸點，佢對稱啊嘛。因為呢度 concentric 9090呢兩個全等三角形，佢一定係對稱。咁搞掂噶咯喎 ，by similar triangle，we have y 除開方 y over 32等於 y 除呢個對呢個除呢個，開方10240減32減 y over 開方10240。OK，解咗 y 去收工，明唔明到？就係咁啦。冇問題嘅話咧，自己唔明啊，係咁 repeat 睇啦。OK，再見。咁啊，你哋有答我噶啦，咁啊，你哋自己再做埋啲運算啦，就是這樣，拜拜。